而家經點心 Foreign 考生殺手，Hello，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一個我以前嘅經驗，就係 Foreign 呢個字喺英文口語考試出境嘅時候咧，係好難避開 Foreign 呢個字嘅。但係考試時發現咧，好多學生咧都讀唔到呢個字嘅喎，發音咧有啲千奇百怪。令我印象最深刻嘅咧就係好多考生讀成 Fortune。Foreign 呢個字裏邊嘅 GN 咧，我相信就係令到考生誤讀嘅原因。其實 GN 裏邊嘅 G 咧係唔發音嘅，所以 foreign 呢個字咧係讀成 foreign，係唔算複雜噶。其實呢個情況咧出現咗喺好多其他嘅英文字，包括 sign、rain、campaign、champagne、num、no、net、design、benign、assign。我相信咧，有啲朋友對呢組字咧，其實可能發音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啲懷疑嘅。希望今次嘅解釋咧，大家都可以搞清楚啦。希望呢個 silent G 就唔再成為你學英文嘅障礙啦。下集見。